即係我而家同我屋企人，即係同埋我仲有個阿哥啦。咁我都有陣時可以同我哥 deep talk 到嘅咁樣，係啦。即係雖然唔係成日啦，唔係成日得閒咁。咁但係之前都試過有一次傾咗2-3個鐘啦，同我哥同我阿媽咁。係啦，咁我覺得係幾好嘅，真係有一種傾緊大人或者一啲成年咁樣嘅嘢咯，即係譬如傾下對未來工作嘅期許，對未來生活嘅一啲嘅期望、一啲諗法咁樣，跟住佢又分享下佢以前係點啊，或者佢覺得有啲咩嘅建議啊，跟住我又可以即係我又可以選擇性我剔唔剔佢嗰啲建議咁，係咯，咁我就覺得好好咯呢種氛圍。係呢個係你哋嘅 love language 嚟嘅，都係嘅，我覺得。傾偈都算我哋屋企嘅 love language，因為其實我哋4個人都好多嘢講，係啦。咁但係我同我阿媽咧就係特別會表達我哋多嘢講，即係我爸同我哥咧其實暗啞底都係多嘢講嘅性格嚟嘅，但係唔會主動。係啦，冇錯。咁所以有陣時真係要撩佢哋啊，或者係傾下先會傾到㗎嘛，係咯，好搞笑。同埋我覺得我屋企。應該話我成個家族啦，我觀察到嘅 love language 咧係分享食物。OK，係啊，好搞笑，真係嗰啲問你肚唔肚餓啊，屋企有咩食啊，我買咗啲咩啊，關心。係啊，冇錯，但係真係圍繞食呢樣嘢，可能真係因為我哋都中意食嘢。跟住我媽咧就成日都話，我買咗邊間麻薯波波啊，跟住屋企個即係我哋其實係即係早2-3年我爸翻嚟先開咗個 WhatsApp group，入邊咧全部都係嘢食相咯，即係屋企有乜嘢，跟住或者我買咗叉燒飯，大家翻嚟食咁樣，即係以一個食物嚟去表達，表達愛咯，係啊，好搞笑，我真係覺得好搞笑，仲要係我會觀察到可能我其他屋企人即係家族入邊嘅人都有呢個傾向咯，跟住我就會覺得哇，可能係呢一家人就係咁樣，就係大家都中意食，然之後攞食物嚟去表達咁樣，特別係啊，我都覺好搞笑。跟住我屋企 love language，佢哋除咗我媽同我啦。其他嗰2個，即係我爸同我家姐係唔容易表達愛嘅。佢哋唔會直接用愛嚟去講嘢咯，即係佢哋唔會直接講我愛你。有陣時都係有行動上，可能幫你做啲嘢啊，然之後問你使唔使幫手啊，或者係有冇垃圾要掉啊，或者係都可能問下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就唔會直接好講話我愛你咯。嗱，我同我家姐咧就冇乜點 deep talk 喎，因為可能 again 生活習慣唔一樣啦，成長嘅背景都唔一樣啦，變咗好難去點講咧。因為佢都唔係一個好 disclose 嘅人嚟嘅，我自己都唔係啦，係真係要同啲好親嘅人先可以 disclose 到啦。然之後我哋大家可能都係講一啲生活上面遇到嘅困難，互相幫手啊。然之後都冇乜點講自己嘅事，好多時候都係我問佢，佢先會講嘅。係啦。然之後我家姐係我係極度中意身體接觸嘅人嚟，係啦，真係唔係嗰種冒犯嘅身體接觸，OK，係嗰種係啦，抱抱啊、攬攬啊、錫錫啊嗰啲，所羞恥啊，唔緊要嘅。咁我家姐就極度抗拒身體接觸。係啦，我可能拖下佢嘅手啊，翹下啊，攬下，佢有時都會推開我。但係咧，有陣時佢可能唔知係咪唔開心啦，或者係有任何情緒嘅需求啦，佢都會叫我想要抱抱。係啦，咁我就會去抱。好大一個踏步喎。係嘅，可能佢都可能遇到啲事，咁可能需要一個安慰嘅時候，咁佢都會主動去問一問，可唔可以？我想要抱抱。係啦，咁我同我媽相處方式就更加好笑嘅。就係我媽越嚟越似一個小朋友，係真係呢幾年先開始覺得佢真係好似小朋友，似得我有少少心痛。係啦，佢因為佢隻眼都唔好啦，咁然之後有陣時我好驚佢過馬路睇唔清楚車啦，咁我就通常都係要拖住佢嘅手過㗎啦。咁有陣時我唔喺度，我翻咗工啦，咁有陣時我都會好緊張問佢：你今日出唔出街啊？係啦，咁如果你出街就一定揾人陪啊，如果唔係就唔好出啦。咁有時佢想去行山，咁我都話你唔可以自己一個人行。咁呢個係我對佢表達愛嘅一個關心咯。咁有陣時喺屋企嘅話，其實我同佢而家相處模式就係我似咗個媽咯。佢會叫我媽咪咯，我會叫佢 BB 咯。好搞笑。佢會叫我媽咪。咁然之後有陣時都會，我一翻工翻嚟，因為
我而家翻工都比較忙啦，咁然之後通常都係好早出去，然之後夜晚可能6、7點先翻到屋企啦。咁佢翻到嚟就第一句就會問我有冇掛住我啊？然之後我話有啊，然之後佢就話我要抱抱咁樣抱佢啦。咁啊係啦，經常身體接觸嘅。咁咧我又唔係好介意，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啦。我都唔知大家會唔會同屋企人錫？唔會。係啦，我係會錫嘅，佢都會錫，即係肢體上啦、語言上、行動上都會表達愛嘅一個舉動咯。即係我同我媽咪嘅相處方式。其實我都係呢1-2年有冇聽過 Love Language 嘅 test？因為佢有5種㗎嘛。我以前咧會一路都以為 Love Language 咧淨係適用喺情侶身上。跟住係我個 friend 同我講，我先 realize 到原來 Love Language 都可以用喺其實任何嘅 friend 或者用喺屋企人身上咯。係啊，咁所以可能我諗緊關於食物嗰個 sharing， 可能就係行動上嘅表達。係啦，可能你就係 physical touch。我覺得呢樣嘢都幾搞笑，即係有陣時認識下呢啲 scale 或者呢啲，我同朋友都會㗎。係啊，我好中意翹人哋嘅手行嘅。咁可能係如果唔係好熟嘅話，就正常啦。咁如果你熟啲嘅話，通常都可以貼住啊，即係翹人哋手，攬住咁行。有陣時可能一見面啦，我要抱抱啊，直接同佢講要抱抱。好搞笑喎！但係你個 friend 都係，我係願意嘅，都唔介意俾人哋見到。咁即係我哋大方咁表達對對方嘅愛。冇錯，真係，我覺得真係表達愛其實都好重要。係每個人表達愛嘅方式唔一樣。係啊，你要去。首先你要認識自己表達愛嘅方式係點樣啦，你要話到俾人聽你係點樣表達愛啦，亦都去了解下你點樣去接收人哋嘅愛啦，即係啊，即係有陣時你即係譬如你俾 A，你覺得 A 係對佢好，或者我咁樣對待佢就係我愛佢嘅方式，咁但係其實可能人哋唔係從呢個途徑去接收嘅，或者人哋真係完全都唔中意呢個表達方式嘅，咁其實都係一種磨合嘅過程，唔係了解自己、了解對方嘅一個過程，所以都係一種親密關係學到嘅嘢。我覺得。我最近睇到一個 quote，我覺得好好，就係做一個付出愛嘅人，同時做一個接收愛嘅人。真係。係啦，你要學識去點樣愛對方嘅同時，學識點樣愛自己咯。咁係咯，頭先講過比較啦，係咪？都講過打壓式家庭。咁唔知我唔係好清楚，而家香港仲係咪有咁多打壓式嘅教育模式？即係經常咁講話小朋友唔好啊，或者係條件交換啊，係咁講。如果你想要啲乜嘢，咁你就同我考幾多名，咁先可以要。係啦，又或者係經常地去攞小朋友同人哋比較啦，好似我以前咁樣。咁都唔係好清楚，而家係咪咁多打壓式家庭？我嘅幻想，即係我覺得可能而家嘅父母都算係開明啲或者教育程度都高啲啦咁樣，咁所以未必會好打壓咯。不過即係而家世代都有而家世代問題，就係好大嘅讀書壓力。係，我都認識一個我媽咪嘅朋友個女。佢媽咪我都識嘅，佢個女我都識嘅。咁佢就係典型嘅打壓式家庭教育嘅。佢咧就係佢媽咪對佢期望好高。咁然之後咧，佢就係中學就讀一間 Band One 好 top 嘅。咁然之後咧，佢係我每次見到佢咧，我都覺得佢好壓抑啊。係啊，就好似開心唔起，就算開心咧，都好似被逼開心咁。即係佢阿媽有陣時會同佢講：你做乜咁愁眉苦臉？成日聽，笑下啦，做咩唔笑啫？成日聽，好似全世界得罪咗你咁啊！叫佢笑下啦，然之後總之就係佢好似佢屋企人啊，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佢屋企人同佢嘅相處模式，但係喺一個旁觀者嗰度望住佢哋嘅溝通同埋嗰種氛圍，就係佢係咁俾人打壓咯。就係咁否定，媽咪係咁否定自己個女嘅任何成就咯，做嘅任何嘢啦。然之後，因為佢又有個細佬啦，然之後又比較啦。然之後佢又成日攞佢個女同其他比佢好嘅人啦去比較，就會覺得點講咧？就係好似佢個女永遠都係滿足唔到佢媽咪嘅嗰種期望。然之後就一直覺得總會有人好過你，咁所以你點做都係唔夠咯。就其實好可憐嘅，即係因為我而家同佢好似冇乜點再聯繫啦，而家都唔知佢情況點樣啦。總之就係
我唯一一次記得嘅就係好似 DSE 完，就聽講佢 DSE 考得唔太好，係啊，就可能又係俾佢阿媽鬧咗好幾日啦，鬧咗好幾日啊！我覺得呢啲係已經18歲啦。我覺得 DSE 考得唔好，可能會鬧好幾年咯。我唔知都有嘅，即係一定會記住。係啊，每次可能講起啲乜嘢都要攞翻呢件事嚟講咯，即係好中意。就其實好可憐，即係我覺得有冇呢個必要咧？係，真係 sad。而家你個女可能考得唔好，唔代表佢以後個承受都一定會咁樣。可能都係呢個社會嘅惡性競爭嘅一個問題嚟嘅，就壓力真係有啲大嘅。我覺得或者係有陣時對人嘅期望，即係可能佢阿媽擺咗好多期望喺呢個小朋友嘅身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對屋企人都係咯，有陣時對屋企人嘅期望自己都要管理一下。係啊，就係管理下期望，大家嘅 interest 唔一樣嘅時候係好難。冇錯，即係你好期望人哋點樣去對你，或者你好期望人哋達到啲咩咁樣，咁但係即係好無形中就會加咗啲壓力俾人。係啊，所以管理即係作為家長或者作為子女都好啦，都管理一下自己對唔同人嘅期望，即係可能其實父母都係第一次為人父母，咁作為子女都係唯一第一次為人子女，咁每個人都有第一次，都有不足嘅地方嘅，咁所以我覺得最即係可以講嘅就係包容，多少少包容同埋多少少愛咯。即係你除咗表達你自己對佢期望之後，都表達下你對佢嘅關心同表達愛。咁你頭先咁講，咁係咯。咁今日差唔多啦，傾咗好多，傾咗好耐。係啊，其實我都點講啦，屋企人呢個 topic 其實好多嘢講，即係包括 attachment style 啦，包括管教模式，都好多嘢講。咁我哋今日主要係分享翻自己屋企內部以前啦、而家啦嘅日常嘅相處模式同埋表達愛嘅方式啦，其實都好 fruitful 啊！今日嘅 conversation 都我好中意，係咯，我都係講咗好多唔錯嘅 point 嘅。我覺得好時常去思考一下，可能同身邊嘅人嘅關係，同特別同屋企人啦，即係好親嘅一個關係啦，即係。認識佢嘅時候，其實你都認識多咗自己，係啊，係。因為嚟拍片，上一次拍片都拍咗好耐啦，咁然之後呢一段時間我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事啦，見識咗好多啦。然之後我而家多咗個習慣，就係日常地反思咯，每日三省吾身咯。OK，我真係每日都喺度，每日完咗呢個日，即係完咗呢個點講咧？完咗呢個一日，係啊，即係完咗上晝嘅一日啦。翻到屋企，翻到即係夜晚沖完涼，可能坐喺部電腦面前，即係寫日記。我都會啊！我以前係冇㗎，以前係唔寫日記嘅。而家就我多咗中意以一個文字表達去記錄下我自己嘅發生嘅事啦、感受啦，多過去講出嚟咯。其實都點講咧，有好有唔好嘅，講出嚟其實都係一種方法嘅。咁但係我而家中意靜靜地用文字去表達記錄一下自己嘅轉變同埋成長，就係咁反思今日朝早做過嘅事，有咩做得好，有咩做得唔好，然之後學到啲乜嘢，下次可以做到啲乜嘢，我覺得有意義同成長喎，認真。就以前真係冇呢個 concept 或者冇呢個意識要去做呢件事，咁而家可能見識多咗啦，然之後性格上其實我都有少少改變嘅，就冇之前咁內向，一時時嘅睇邊個嘅啫，其實係啦。咁但係就真係中意咗寫嘢咯，寫嘢係我都一個情緒出口嚟嘅。幾好啊！我都係而家會寫日記，但我唔同方向，因為你係比較多可能反思類嘅，我都係少少反思類加我係記錄類咯，即係我記錄我今日做咗啲咩咁。因為我覺得暑假其實我做咗好多嘢，跟住我就會寫低我今日去咗邊度，我今日同咗邊個出街，我今日做咗啲乜嘢，有啲咩感受。係咯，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出口。除咗情緒上面啦，或者係以一個記錄嘅方式啦，更加多係因為我而家記憶唔知點解越嚟越唔好啦，我覺得我唔再記啦，即係我唔攞相機或者唔攞相機影相記錄咧，我可能真係過一段時間就唔記得咗自己做啲乜嘢。我都係所以都寫低。係啊，就我覺得記錄生活或者係不論係你用鏡頭記錄啦，即係好似而家拍片或者影相咁樣，或者用文字記錄啦，或者你就咁 po 個 IG 都好，其實都係一種你去
又唔係證明嘅，去記錄翻自己嘅生活。就覺得係咯，我覺得唔係你唔單單喺度生存緊，即係唔單單喺度每日翻工翻學生存緊，好似過庸庸碌碌咁過咗一生咯。你更加多可能係真係好好咁觀察或者係 observe 一下自己同身邊嘅事同埋人同埋感受。咁 which is 我覺得係好好嘅，即係有種成長嘅感覺。我覺得真係點講咧？同上一次即係同之前啲片咧，可以見到好肉眼地已經見到我哋係成長咗好多，不論心態上嘅改變定係乜嘢啦。係，我覺得好開心啊！你都可以順便分享一下你頭先話想講嗰個。我關於孤獨嗰個。係，我就係嚟之前，我再睇翻之前啲片啦，有一條係講 alone， 但係 but not lonely 咁樣。係啦，咁入邊好大部分講 me time 啦，講下點樣同自己相處啦咁。跟住我記得我嗰陣時係啱啱去咗個 solo 去台北嘅咁樣，咁其實喺個 solo 入邊咧，我係有少少覺得即係都係開心嘅，跟住但係會好想揾人講嘢啦，跟住想分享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即係我而家咧就係多咗好多自己嘅時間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會多啲去 plan 下我想做啲咩咯，即係我喺度諗我有 to do list 嘅，即係譬如我好想去邊度野餐，好想去邊度睇書，好想去邊度 cafe 食嘢咁樣，跟住我就會記低我想做嘅嘢啦，跟住揾時間去啦，跟住約人去邊度啊，點，跟住就係多咗好多同自己相處嘅時間。我覺得係比起嗰個階段或者嗰個1年前嘅我啦，係更加享受或者更加識得去處理同自己一個人相處嘅時間，係啊，即係可能以前咧係會，因為我以前有拍拖啦，咁所以自己嘅時間其實唔算好多，即係一個人嘅時間，譬如嗰個 solo 係真係好特定有4-5日係自己一個咁樣，咁但係而家多咗好多時間，真係自己一個嘅時候咧，就係要去諗我一個人可以做啲咩啊，或者我要去邊度啊，即係好多嘢都係諗for自己多啲咁，係啦，跟住就覺得即係學習多點樣同自己相處，真的係啊，同埋係即係學習完之後適應咗啦，跟住習慣咗啦，同埋係更加中意咯，即係就會覺得我想去邊就去邊，自由啲啦，真係會做自己中意嘅嘢咯。同埋喺嗰段過程入邊，你都會認識自己多咗，然之後都知道點樣下一次可以再同其他人去相處。係啊。可能係更加多嘅關注下自己內心嘅需求。冇錯，好好啊！所以就覺得真係成長咗啊！我哋今日講咗好多嘢，好啦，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啦。咁如果係啦，身邊係都對唔住大家啦，都可能好耐冇 update 過啦，大家都有少少忙啦，係體諒一下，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可以見到，不論係觀眾啊，或者係我哋啦，其實可能大家都會有成長嘅一個過程同埋心態。我覺得最重要係你唔好覺得而家自己做唔到，或者係點講咧，就停留喺原地嘅話，其實唔緊要嘅，係啊，即係以前嘅我哋都會覺得而家好似無所事事，或者係一直停滯不前，但係時間係會俾答案你嘅，冇錯，係啦，就一直記錄下生活啦，寫下多少少反思啦，咁其實真係會慢慢你會發現到自己喺度進步，真係，不論係可以認定下今日嘅題啦，同屋企人啦、同朋友啦、同自己嘅相處模式，其實你都會慢慢喺了解自己過程入邊，或者係多啲去睇世界，或者係記錄自己生活嘅時候，你會慢慢發現多少少咯。係，冇錯。好啦，咁今集差唔多啦，好，下次再見，拜拜。You feel alone, like nobody understands. I hope that you know you're not alone.